BFSDSE 2021 MC 第一條，咁呢題咧應該係歷史上面最難嘅一條題目啊，只係得17% 嘅人啱晒，就係關於 WTO 嘅。好啦，咁咧呢度就問緊咧，對於 WTO 嘅陳述邊句係啱嘅咧？一咧就話他執行成員之間國際貿易規則。咁 WTO 咧係一個國際組織啦，咁如果你咧參加咗組織嘅話咧，就成為佢嘅成員之一啦。咁 WTO 咧其實佢個宗旨其實就係希望佢嘅成員可以有一個自由嘅貿易啦，希望令到大家個中間嗰啲貿易障礙咧係減到越低越好。咁當然 WTO 其實都有啲嘅國際貿易嘅規則，即係叫 rules 啦，都係希望成員之間咧係會遵守嘅。如果你唔遵守嘅話咧，咁佢就會有啲嘅制裁啦。咁所以咧，即係如果佢哋有啲貿易糾紛嘅時候，WTO 咧都會去即係按翻呢啲嘅貿易規則咧去判邊個啱邊個錯㗎。咁所以呢度其實所講嘅執行咧，我哋英文叫做 enforce 啦。就係講緊佢要去確保嗰啲嘅規則其實真係會大家要去遵守。咁所以一咧係啱嘅。第二咧就話佢協助發展中國家咧去增加呢個貿易機會啊。咁呢個都係 WTO 嘅一啲目的啦，即係其實佢希望可以幫助到一啲發展中嘅國家係可以透過貿易咧係經濟更加好嘅。咁所以二係啱嘅。咁三咧就可能好多同學都以為係正確，所以答案以為係 D 啦。但係三唔該大家就要睇清楚啦。咁呢度咧個字眼咧要好小心啊。就係佢話，他消除成員之間嘅貿易障礙。咁當然 WTO 其實都希望大家係自由貿易，個貿易障礙會少啲啦。但係如果你用到消除呢個字咧，其實就冇乜可能啦。佢只係想呢啲嘅貿易障礙減少啦，同埋佢想逐步去消除嘅啫。咁你話係咪真係消除當佢減到零咧？其實佢都唔能夠去做到嘅。咁所以三咧就係錯嘅。咁所以答案就係 B。